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耶穌講，我哋呢一代人好似街市裏面嘅小朋友，佢哋互相叫囂話，我哋為你吹笛，你哋唔跳舞；我哋唱傷心嘅歌，你哋唔流淚。係洗者約翰嘅時候，佢唔食嘢也唔飲酒，佢哋就話佢附咗魔。耶穌嚟時候，又食又飲，同罪人同稅吏一齊，佢哋就話睇下呢個人貪食又貪飲，係罪人嘅朋友。但智慧嘅人就會由從跟隨佢嘅人嚟證明佢係咩人。呢段經文好深，耶穌用街市裏面玩緊嘅小朋友嚟比喻，無論洗者約翰用嘅嚴肅方式，定係耶穌嘅親近人方式，都有人唔接受。我哋有時都係咁，有人想我哋做乖仔，唔做錯嘢；有啲人想我哋活潑親近人，但無論點做都有人批評。耶穌提醒我哋唔好為取悅所有人而失去自己。智慧係由心而嚟，係由跟從佢嘅生活同見證而證明。我自己諗，我有冇試過為咗怕人講話，唔敢表現真實嘅我？我有冇學習耶穌，活出佢教我哋嘅愛與真理，好讓人見到佢嘅智慧？主耶穌，多謝你教我哋唔好為迎合人哋嘅期望而改變自己，求你俾我哋智慧，願意聆聽你嘅聲音，按你嘅話去行。即使有人唔明白，甚至批評，我都願意誠實做你嘅門徒。願我哋嘅生命成為你智慧嘅孩子，咁樣人就因見到我哋活出信仰而讚美你。阿們。